喂，各位雞蛋仔頻道嘅觀眾朋友，我係阿蛋。琴晚喺澳門搞到好夜，就係為咗同大家緊貼 TVB 萬千星輝頒獎典禮兩盛況啊！今次真係冇白費心機，個頒獎禮可以話係高潮迭起，絕對係香港電視圈嘅一個歷史性夜晚。唔講咁多，等我同大家深入分析下各個焦點啦。事後之戰，佘詩曼4度封后創歷史。今屆嘅最佳女主角爭奪戰呢，其實喺頒獎禮開始前已經出現咗決定性嘅轉變。原本被視為佘詩曼阿佘最強對手嘅宣宣，佢喺社交平台好直接咁回覆粉絲，表明自己不會出席頒獎典禮。呢個舉動令好多網民呢即刻深沉一沉，覺得賽果已經冇咩懸念，紛紛留言話個心即刻沉咗落嚟，好 down。同埋咁今年嘅視后呢仲係佘詩曼啊，結果毫無意外，阿佘憑住《新聞女王2》入邊嘅文慧心 Man 姐一角，成功冧莊第4次奪得 TVB 視后嘅寶座，打破咗自己之前創下嘅紀錄，成為 TVB 史上獲得最佳女主角獎項次數最多嘅女藝人。呢個紀錄真係前無古人，後有冇來者就真係要睇下啦。阿佘上台嗰陣，激動到熱淚盈眶。佢嘅得獎感言好有意思。佢話上次攞獎，我覺得係自己攞，但呢次我覺得係文慧心攞，因為我已成為咗呢個角色。佢更直接向角色表白，我中意你啊，文慧心。佢仲特別提到而家積極抗癌嘅媽媽，多謝屋企人嘅支持，等自己可以放心追夢。最後佢好勵志咁話，歷史係人創造出嚟，大家只要唔放棄都可以創下一個歷史。唔單止係香港視后，佢仲攞埋大灣區最喜愛 TVB 女主角，成為雙料視后。視帝之爭，黃宗澤終極圓夢。至於最佳男主角就刺激好多啦，賽前一直被視為係黃宗澤 Bosco 同羅子溢之爭。喺頒發香港視帝之前呢， Bosco 已經憑同一角色《新聞女王2》古少華先奪得大灣區最喜愛 TVB 男主角。當時唔少網民估，咁樣會唔會意味住本土視帝會頒俾羅子溢呢？點知最後結果揭曉， Bosco 擊敗對手，成功登上視帝寶座，同樣成為雙料視帝。呢個獎對 Bosco 嚟講咧意義重大，因為佢入行27年以嚟咧係第一次封帝。佢喺台上咧驚喜到喊爆，仲搞笑咁話原來真係會喊撞鬼。佢多謝咗好多前輩，特別點名多謝頒獎俾佢嘅苗僑偉、三哥。Bosco 話自己係好幸運嘅人，一路以嚟遇到好多好前輩。佢仲不忘幽默。攞大灣區獎時話多謝我阿媽，唔係佢使咁多錢，我都唔使咁辛苦拍戲，引得全場大笑。新聞女王2橫掃全場，狂攬9獎。今屆頒獎禮最大嘅贏家毫無疑問就係新聞女王2啦。呢套劇可以話係橫掃全場，一共奪得9個大獎，各族配角同樣精彩。最佳男配角由新聞女王2嘅何廣沛奪得，佢多謝前輩阿佘帶住佢進入角色，台上激動到喊，連頒獎嘉賓羅家英都幫佢抹眼淚。最佳女配角就由同劇嘅黃敏奕獲得，佢特別多謝老爺，鏡頭影到台下嘅老爺曾志偉一臉開心，歷史一刻，曾志偉榮休。頒獎禮尾聲有一個非常感人同重要嘅環節 ，TVB 行政主席許濤上台頒發萬千光輝榮譽傳奇大獎俾總經理曾志偉。志偉上台發表感言，佢話5年前接手嘅時候，朋友同佢講電視係夕陽行業，叫佢唔好做，但佢都想嘗試。跟住佢宣布咗一個震撼消息，我覺得自己有啲江郎才盡。係時候卸任落嚟，俾年青一輩再行。所以今日喺呢一個咁難得嘅場合，我同大家講，喺呢個職位裏邊暫時退落嚟，即場宣布退任 TVB 總經理職務，將個舞台交俾下一代，真係一個時代嘅終結。另外，紅地氈環節一樣有睇頭。最索人妻陳自瑤以一身黑色露心口晚裝火辣登場，
搶盡眼球。而最佳衣着獎就由朱敏瀚同陳曉華呢對緋聞情侶雙雙獲得，話題性十足。總括嚟講，今屆萬千星輝頒獎典禮2025係一個充滿歷史時刻同感人眼淚嘅夜晚。由佘詩曼創下4奪視后嘅不朽紀錄，到黃宗澤苦等27年終圓帝夢，再到曾志偉功成身退，每一幕都見證住香港電視圈嘅傳承同變遷。雖然新聞女王2橫掃獎項被部分人話競爭唔夠激烈，但無可否認佢哋嘅演出確實得到觀眾同評審嘅高度認同。你哋又點睇今屆嘅賽果呢？覺得實至名歸定係有啲意外？歡迎留言話我知，記住訂閱同撳鐘仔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